我係 Jacob 啦，咁我今日想分享嘅詩歌就係你的信實廣大啦咁樣。咁呢一首詩歌我喺上個禮拜喺Betty 嘅媽媽個 funeral 裏面啦咁樣。呢首歌亦都有唱啦咁樣。我當時咧係我好感動。我好感動嘅原因就係咧，我睇見咧，天父為 Betty 嘅媽媽嗰個 funeral 係好豐富嘅預備。有好多弟兄姊妹去到幫手。咁我亦都係其中一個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唔識 Betty 個媽媽嘅，即係我唔識阿 Auntie Mabel 嘅。咁我同阿 Betty 都唔係好熟嘅。咁當我知道阿 Betty 媽媽過咗身嘅時候咧，咁我都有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啦，咁樣即係問候啦咁樣。咁但係咧喺我心裏面咧，就總係有一把聲音就係叫我去，你不如問下佢啊，有啲乜嘢你可以幫佢做到啊咁樣。咁我都 hold up 咗幾日，咁我係禮拜三我至 send message 俾佢嘅。我仲要喺 send 之前喺度諗，你又同人哋唔係咁熟，你又阿 Betty 識咁多人，佢都應該揾齊晒人㗎啦。咁我即係總係心裏面，但我心裏面總有個聲音，即係同自己講啊，你真係要 send 個 message 過去問佢。咁我朝頭早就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啦，咁好快嘅咁啊 Betty 就彈翻個 message 俾我啊，我需要啊咁樣，咁我就變咗係啦，今日做咗個 usher 啦咁樣嗰日。咁我去到嘅時候咁啊已經有 Victoria 啊，有阿 Anna 咁樣，咁啊加埋我3個，咁啊跟住仲有個姊妹我都唔識嘅，咁嗰個嚟到話我幫你辦嗰個程序表啦，咁啊4個。咁當時我個心裏面諗咧就係哇，其實2個都夠㗎咯噃。咁啊，我咁嘅意念，當我咁嘅意念去到天父嗰度嘅時候咧，好似好快嘅，天父就喺度2個係夠，但係唔係福杯滿溢。咁我當時我自己即係心裏面，我真係睇諗到天父咧係佢喺呢個葬禮裏面，佢有豐富嘅預備。另外一件係令我好感動嘅事咧，就係嗰度有個 guest list 嘅，大家要簽㗎嘛。咁你簽完之後咧，原來最後尾咧，嗰本 guest book 咧係要將佢同埋佢爸爸之前過咗身個 guest 咧係 combine 埋一齊。咁我就係去做呢樣嘢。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咧，即係我可以睇到天父將uncle 同埋 auntie 再一次擺翻埋一齊。用天父嘅手將佢哋再一次擺翻埋一齊。所以成個過程裏面，我係睇到天父喺當中有豐富嘅預備。佢嘅恩典，天父係要豐豐富富將Auntie Mabel 帶入去神嘅國裏面。好個感動嘅就係當我哋同神講你嘅信實係廣大嘅時候，神係用福杯滿溢，即係去回應翻我哋嘅信心。可能嗰日大口啦，咁啊坐我車啦，咁啊
咁啊喺架車上面，咁佢就可能見得阿 Auntie Mabel 咁榮耀咁去啦，咁啊跟住話佢都想啦咁樣。咁但係呢樣嘢就冇得佢揀嘅啊。咁但係我想即係同弟兄姊妹講，我哋嘅起點喺地上面，但係我哋嘅終點喺天上面。咁我同阿大友講話，如果你去先嘅，咪你等我咯嚇；我去先嘅，咪我等你咯。咁但係我哋有一日喺主裏面都會相見嘅，係有一日喺主裏面我哋會相見。咁我哋一齊去唱呢首歌啊！你的信實廣大。多謝 Jacob 嘅分享，即係其實我都頭先聽完之後我都有啲感動，因為我其實咧唔單止係 funeral 嘅，其實我去啲 wedding 咧，尤其是係 Christian 嘅 wedding 同埋 funeral 係，我每一次去到係即係唔係話紅事白事都好啦，我都係好俾當刻佢哋分享嘅嘢係好 touch 我個心。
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喺神入邊，佢嗰個信實係俾我哋好大個安慰。好，咁我哋下一個就係阿 Jacqueline 嘅。好，咁真係巧啦！頭先阿 Eric 同 Alan 又嚟同我哋做咗分享少少啦。咁阿 Yoakim 咧提議我哋係可以講一啲侍奉嘅路嘅一啲起起跌跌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好想分享嘅題目嚟嘅。咁因為自己咧係一班唱歌嘅朋友，所以入到教會嘅。咁所以當我受浸咗之後咧，就好多人同我你入 worship team 啦咁。咁但係當時嘅感覺就係我唔 ready。咁又唔睇聖經啦，又唔祈禱啦，即係完全覺得自己可以喺呢個崗位度侍奉，即係唱詩歌自己都感動唔到自己。咁當時我老公咧就已經喺 Children Ministry 侍奉緊，咁我個細仔咧讀緊 Grade 2，咁即係好順理成章都想喺呢個 Children Ministry 度侍奉啦，又想陪個仔一齊上主日學啦。咁一路到而家都仲喺度侍奉緊，咁差唔多8年啦。咁又 fast forward 到由第一日開始侍奉到5年之後咧，我有另外一個機會入 worship team。咁當時因為禮拜六開翻啦，咁我哋禮拜六又要開翻做崇拜。咁到嗰陣時咧就覺得有少少感動，可以試下啦。咁就咁5年前覺得唔 ready 啦，咁到5年前真係喺呢個崗位度侍奉嗰陣時候咧，就好知道自己有乜嘢唔 equip，又直頭好似覺得唱歌都唔識唱，點解揾唔到一個啱個位去唱啲詩歌嘅咧？係講每一句説話，甚至祈禱咧，我都覺得自己唔係覺得自己係大部分都喺度背緊嘢。我完全唔覺得自己係可以帶到會眾去神度。咁樣咁就開始一個好大嘅反思。咁就反思咩咧？反而就係反思翻喺個 Children Ministry 度，就好覺得自己嘥咗5年時間。咁其實我都有做好呢份工嘅，我個 coach 喺度㗎，阿靚喺度嘅，咁就唔敢亂講嘢。咁我都有好盡心去做嘅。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就要整個皇冠俾啲小朋友，咁樣咧我就用啲紙摺咗啲三角形啦。咁個三角形係好複雜嘅，因為佢哋會扣起嘅啲紙，扣起咗之後咧佢係唔甩嘅。咁我就要整成6、7、8個三角形，所以整到個皇冠。咁我起碼我唔記得啦，起碼有7、8個小朋友啦。能夠抱佛腳嘅，即係嗰晚先預備。我嗰晚好記得，我係做到過咗凌晨3點嘅。咁有陣時咧又會好俾心機去我幾個禮拜又會帶啲 snack 俾啲小朋友啊，都好諗啊呢個禮拜食緊咩 snack，下年跟住我女話你咁悶㗎，有 Pocky，咁啊諗下第啲 snack，其實都有啲滿足自己嘅，即係覺得哇我氹到啲小朋友好開心喎咁樣。其實個 focus 係完全錯晒。賣關子咩歌先？但係呢首歌一陣間揀嘅咧就提醒我哋神話，就算禱告嗰陣時係要用佢嘅心意去禱告。咁我就反思，其實我喺兒童部教咗咁多年，我冇用神嘅心意去教呢班小朋友，我從來冇 focus 到我要教呢班小朋友親近神，我要教呢班小朋友識得去聽神嘅聲音。咁所以嗰個 focus 係完全錯晒嘅。咁如果我係喺呢5年自己係有同埋我哋嘅流程咧係同上面一樣嘅，我哋有詩歌啦，我哋有 Bible storytelling 啦，我哋有讀Bible verses 啦，我哋亦都有祈禱啦。我甚至咧祈禱，你諗下啲小朋友個 attention span 好短嘅啫，我哋最多幾句。咁我通常帶完詩咧，我就會寫埋嗰個祈禱喺張紙度，我就讀出嚟。唔好話冇入到個心，我連個腦都冇入到個祈禱。咁如果我係呢五年裏邊係可以自己真係都即係個靈命係自己直頭都係冇成長到㗎喺呢5年入邊。如果我係有自己係用呢5年去自己係擺多啲時間去 focus 啲啱嘅地方咧，咁或者我而家喺 worship team 度侍奉就唔會咁覺得咁吃力啦。咁所以我就想講今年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自己起碼冇再將教小朋友嗰時咧，祈禱係冇寫出嚟啦，係用個心去祈禱嘅。咁亦都係希望自己 one step at a time 啦，自己都可以 grow in faith 啦。咁好似喺呢首歌嘅歌詞入邊啦，咁我真係可以提醒自己，都可以同大家一樣啦，係真係喺主裏面去努力嘅。咁呢係我分享。咁以下呢首歌咧就係、主禱文。
你清楚我需要，求賜我信心的眼睛，風暴裏仍舊恬靜，全獻我信服的心靈，由你全權來帶領。人到主，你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也願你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當天所需要的聖物，求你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去人的債。天父，你名是多麼美，榮耀遍全地，在禱告良辰，靜觀你的美。天際，我沉默主座前，無人不偏見，在禱告前，你清楚我需要，求賜我信心的眼睛，風暴裏仍舊恬靜，全獻我信服的心靈，由你全權來帶領。願人都說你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也願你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當天所需要的食物，求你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